LCA, you're running like a fire. LCA, trouble getting higher. LCA, speed like racer. LCA, get in front of you, let me hear you say LCA。 Hello LCA Mark， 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咧 Junction Produce 一個最新出品嘅一個新嘅金剛。呢個金剛嘅名咧唔係叫金剛，佢叫金剛極。咁點解佢叫極？咁我哋一齊分享下點解佢叫做極。咁喺開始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我而家手上呢個咧就係正常版本嘅金剛。咁你會見到佢嘅顏色。我想最主要咧就係想睇下就係大家可以留意佢嘅顏色啦，佢個金剛嗰條繩嗰個粗度啦，咁大家可以留意嘅。咁呢個就正常版嘅金剛。嗱，咁我睇下咧極嗰個係點樣啦。咁同大家開箱一下佢。咁啊，入邊個包裝咧，其實同金剛個包裝咧係一樣嘅。咁不過咧，入邊嗰個主角就唔同啦。咁你見到嗰個顏色咧極致好多，咁所以呢個點解叫做金剛極就係咁嘅意思。咁當佢用嗰個嘅布料都係唔同嘅，即係用嗰條繩嗰個物料咧本身係有唔同嘅。咁所以出嚟嗰個我哋叫輝度咧係有分別嘅。個輝度就係嗰個光亮度啦、閃亮度啦。咁其實同金剛本身咧就有分別咁樣嘅。咁我而家手上呢個咧就係金剛極。咁如果我攞埋金剛一齊對比一下咧，你就會睇到嗰個分別啦。極呢個咧個金色咧係出好多嘅，咁同埋嗰個嘅繩呢個粗度咧結法會有唔同啦。佢呢隻結法咧係有少少分別嘅，同埋佢係厚身再厚少少咁樣啦，再厚少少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咁不如我哋試下咧，將佢擺喺窗平時我哋掛嘅位置咧，大概位置咧，而家睇下嗰個分別喺邊度。而家我就喺架冇洗車嘅車出邊，咁你睇到咧，如果你對比落嚟咧，你就會望到嗰個分別。咁的確咧，如果用咗極呢一個金剛咧，佢出嚟嗰個效果係再亮麗一啲啦，再光一啲咁樣。呢個就普通一個金剛嘅顏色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極呢個金剛嘅顏色，出嚟嘅效果咧係有分別。跟手同大家介紹下一個小小嘅飾物，可以勾喺缸啦或者谷葉嗰度。咁呢個咧一把 JP 嘅線嘅吊飾，咁都要做一個有谷結嘅吊飾，咁可以勾喺谷結啦或者缸嗰度。咁就暫時我所知呢個咧係限定嘅，咁但係俾大家望下，我覺得佢好靚。你可以睇到嗰個光度咧、輝度咧，真係好靚。呢個咧就係金剛極嘅一個特別嘅地方咁樣。咁呢個咧我哋今日嘅少少嘅分享啦。咁希望你中意睇我哋今次嘅影片啦。咁如果你中意睇嘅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哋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更加重要咧就係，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個金剛極嘅呢一個嘅產品，咁當然可以同我哋 LCA 係訂購啦。咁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唔需要跟風，亦唔需要比較，翻車嘅心態就各有所好。你中意性能，我哋就中意改下外觀，文化唔同，唔會咁樣比較，要低調，帶住神秘嘅高級感，要高調，可以奢華，可以更加奢華，更惡高傑一堆一份，加到人言指下言，一定惡言惡相，遮熱狂啫，我哋就係中意 VIP 文化。